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美聯物業感受大道分行軒吞央啊。今日為大家介紹呢，就係黃竹坑站上蓋。咁兩房嘅話呢，啱啱出咗價單呢，就850萬零3100最平嗰間。咁事不宜遲呢，我帶大家入去睇下示範單位嘅相片先啦。咁呢一度呢，就係我影低嘅所有示範單位嘅相片啦，而呢一間呢，都係兩房嚟嘅。咁當日呢，我望住呢一個示範單位呢，簡直係望緊藝術品咁樣嘅。咁點解我會話係藝術品一樣呢？因為佢樓底夠高啦，用料就非常之靚噶啦。咁再加埋啦，發展商嘅細心程度啦，喺個廁所入邊擺到個洗衣機，仲要可以加埋有個晾衫位添嘅。咁以下落嚟就係房間嘅相片啦。咁呢度節錄咗呢，有啲會所嘅相片添嘅。咁呢個樓盤呢，非常之值得投資嘅。咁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啱啱出咗兩房嘅價單呢，最平嗰間就850萬零3000啦。以70%按揭收租嘅話呢，咁就2厘嘅按揭利率，咁每月供款就22000啦。啱啱黃竹坑最新做嘅租金呢，就係大概50至60蚊尺嘅，咁所以最低預算嘅租金呢，就係22,750蚊嘅。咁所以租呢，就可以擒到供噶啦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想去望下呢個示範單位嘅話呢，不妨聯絡我啦。